最後一日啦，就係第8日。我哋就啱啱睇完總決賽，咁就好開心啦。文哥頂帽就燒咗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牛店，即係之前食嗰間牛肉麵，就食翻個麵，打翻個芡，之後就去買微山丘買啲紀念品，去買手信。係啦，買手信。今日係手信日。因為牛店咧就裝修唔俾我哋入，所以我哋而家就是但入一間牛肉麵度食啦。佢包場。我哋包場食牛肉麵啦。